大家好，我係貓田啊，冇咩片拍添最近，咁啊換下廁所板咧，咁啊廁所板好似未拍過，咁啊當然有其他師傅拍啦，冇所謂嘅，係啦，咁咧就爛咗啦，咁就配翻代用板，就唔係原裝嘅，因為原裝 Toto 啊或者 Walker 啊或者 Kohler 嗰啲咧廁所板好貴嘅，咁啊揾翻啲類似差唔多用到就得啦，咁呢啲款啲板咧就左右撳兩粒掣就抽起上嚟嘅。咁啊，通常收到最多反應咧，就係話連呢個銀色蓋都開唔到嘅。咁呢銀色蓋咧，咁有時有啲男士啦，咁啊就屙歪咗啦，咁啊有啲尿素喺度啦，咁啊揦到佢有少少氧化生鏽啦，咁啊叫尾嘅，可能要揾把劍啦。咁啊，第二個咧，通常收到最多嘅問題係咩咧？就係呢兩粒螺絲生晒鏽、氧化晒，係啦，都係拆唔到嘅。咁啊，今次呢個就比較好啦，咁就易拆啲嘅。有冇留意咧？其實佢塊板係比較黃，係啦。咁啊，稍後陣間講翻塊板點解咁黃啊？係啦，咁啊拆起咗呢兩粒嘢之後啦，咁佢仲有兩粒好似螺母啊嘛膠質咁喺入邊嘅。咁呢兩粒嘢咧，咁我就喺條片度咧特登咧扮晒嘢，想試下睇下撩唔撩得翻出嚟嘅。因為之前咧都有啲人問我啦，佢話啊，我舊呢兩粒嘢甩唔到出嚟，咁我新嗰粒螺絲又唔啱拗。係啦，咁我試下撩下佢啊，夾下佢啊，模仿下啦。咁啊，發覺到最後都唔得嘅。咁通常咧，我就好中意用啲直接粗暴啲嘅方法嘅。咁如果你兩粒螺絲咧甩到出嚟啦，咁我通常就直接將佢撳落去噶啦。咁撳落去啦，咁你會話，咁咪跌咗喺個廁所底度咯。係啦，咁我成個長臂猿人咁，通常咧我伸到隻手咧攞得翻嗰兩粒就攞噶啦。如果攞唔到嘅話咧，都係冇問題嘅，因為我試過好多情況咧。我去換風琴喉啊，拆廁所換嗰啲去水嗰啲啦，或者要點樣維修嗰啲啦，都係見到地下好多呢啲黑色一粒一粒嘅。咁點解呢？因為拆唔到啊嘛，攞唔到出嚟啊嘛，咁啊焗住要篤落去噶啦，係啦。咁你見我啦，咁啊伸隻手入去執翻嗰兩粒嘢出嚟嘅。咁啊費事話嚇，俾你哋話我教壞人啊嚇。好啦，咁啊新呢塊代用廁所板，咁啊佢呢個幾好嘅呢個牌子。好啊，好咩呢？佢背脊呢有寫埋個尺寸嘅，咁你哋可以自己度啦。咁如果呢有人呢，咁你自己想換呢啲廁所板呢，通常我建議呢，佢個吸索你就唔好開，你唔好開呢，就咁拍落去。如果個型係啱嘅，個螺絲窿大概你對個都啱嘅，你先好開個吸索。如果唔啱，完全唔啱，你唔好勉強。係啦，咁啊香港嗰啲最好係咩啊？你唔開個吸索，你攞落去仲可以一換一嘅。係啦，咁啊有個說明書啦，咁啊說明書呢。其實明明都係國產嘅，都唔知點解要寫英文啊？寫中文咪好咯，可能寫英文高級啲啦。係啦，咁呢個啦，咁通常呢啲一套咁樣嘅啦，我就好中意咁樣成套咁樣撳落去嘅。咁撳落去之後咧，咁你中意可以揾手批啦。咁我中意咧，我係懶啲嘅，長期我都係用一支 Watts 嘅242嘅。咁通常收呢啲嘅情況下咧，以前咧我就會攞住把拉尺焊住佢嘅。係啦，有少少處女座嗰啲咁嘅病態嘅，咁後尾我發覺咧係唔使嘅，咁啊有啲師傅執正翻我啦。咁通常咧我裝呢嚿嘢嘅時間，我都係收6成力嘅啫，收6成力，跟住拍塊廁所板落去，個遮丑蓋都唔好裝落去住。你見到其實唔啱位，咁我收鬆咗佢啦，唔收咁緊咧，我就推翻啱個位，推翻啱個位之後咧，係啦，再左右撳翻兩粒掣，抽翻佢出嚟。咁啊，當然啦，都有人問過我個油壓撐壞咗，可唔可以就咁換粒油壓撐嘅？係得嘅，係啊，但係我冇本事換，我都唔會走去換，因為嘥我時間。係啦，咁啊收呢個啦，咁你就唔使話死力咁收噶啦，收到佢緊手嚇，捽多兩下，咁基本上都 OK 噶啦。因為你相信佢一定係翻鬆嘅，用下用下呢塊廁所板會漂移嘅，因為佢始終唔係原裝啦，唔係原廠啦，佢唔會逼到個窿咁緊嘅。係啦，咁啊 fit 好個位之後啦，咁啊正常你係好順利咁樣左右吉落去，你聽到滴答，咁咧就搞掂噶啦。咁當然咁試啱咗個位之後啦，就抽翻起塊板，咁跟住就裝翻呢兩塊蓋啦。咁啊，我見有啲客咧，其實咧佢成日翻鬆啊個廁所板，因為個窿太大，有啲舊式嗰啲 Walker 咧，有啲窿咧係特別大嘅。你點樣買有啲款咧，點裝都係鬆嘅。除非係用 Toto 最新款嗰隻咧，好似成個螺鈎咁吊住嗰隻咧，嗰隻就真係唔鬆啦。係啦，咁啊就最好啦嚇，用嘅時間就唔好勉強揾隻手去撳塊油壓啦。
咁啊撳得多會點呢？有機會會爆油壓會壞嘅，其實都冇乜嘢嘅。係啦，咁你見到呢塊廁所板咁白啦，咁啊點解原本嗰塊咁黃呢？有個問題嘅，佢原本塊廁所板呢就係用漂白水抹過，咁啊人哋張說明書就寫住唔好用強酸或者強鹼去處理呢塊廁所板嘅，淨係可以用濕毛巾啊或者冇酒精嗰啲咁嘅紙巾啦。係啦，咁啊見到好似象牙咁黃嘅。好啦，今日嘅短片就分享到呢度啦，多謝大家支持。